呀，唔見喎，整咗第樣嘢喎，而家變咗又。細蓉就炸無骨雞髀、紅豆冰啊！吞完，哦，原來佢日日唔同嘅，日日唔同嘅。呢個限時優惠啊，幾多點鐘先？茶餐。呢個雲吞麵紅豆冰係幾時有啊？而家雲吞麵紅豆冰咪30蚊咯。即係而家呢個時間有啊？哦，咁雲吞麵紅豆冰喺度食。唔使啦，就咁。多謝你30蚊。呢個咧，不過不失咧30蚊。我試下紅豆冰。